Hello，我係 Ken Sun，全職嘅多倫多地產經紀。今日翻到嚟 Cornell 社區睇呢一間可以住到3個唔同家庭嘅獨立屋啊！呢一度咧2500尺5+3房 ，crazy enough 可以住到3個家庭喎。點樣？我哋今個禮拜一齊加港區。好，由呢個 family room 同 dining room 開始先啦。嗱，因為佢呢一度係2500尺。大約3年新嘅大屋 multi-function 嘅大屋嚟 ，builder 嘅 design 都係做咗呢一度做一個 dining room。咁以而家我目測嘅時候咧，其實可以擺到一個長餐台6人至8人座位咧，都不成一個問題嘅。咁我最中意呢一度咧，亦都係9尺樓底 smooth ceiling， 亦都係望翻住出邊呢一個 picture frame window， 你見到佢 family room 都擺置到2個 sofa 而有個電視機位咧，你可以擺翻個電視機位喺呢一邊啦，或者對翻牆都可以嘅。咁而家大約係12點鐘，踏正12點鐘啦。你見到個陽光感咧都好實在。上到2樓嘅時候咧，就更加有陽光感添。你睇到咧，其實對面已經係個 mailbox 㗎啦，行過去攞信咁就非常容易啦。深木色嘅實木地板，你亦都見到佢玄關位呢一度咧降咗一級先。我哋溶雪嘅時候嗰啲污糟水咧，都留翻喺呢一個玄關位，唔好帶唔乾淨嘅入屋。Jacket closet 6件嘅 Canada Goose 喺呢一度，係雙門透光玻璃大門入口。同埋 two-piece 嘅 powder room， 行過另一個 layout 咧，就有我哋嘅 living room。嗱 living room 真係大約每一日你都喺呢度 scroll 手機啦 ，OK 睇電視啦、睇報紙咧，都喺呢個位。而家個業主咧都擺翻部電視掛牆式嘅，呢個大約係55寸嘅電視咧。大門咧就係望翻東邊嘅，咁呢一邊 living room 咧就係望南邊，同埋後邊我哋陣間有個寶藏咧。OK， 因為點解我講呢個係多功能？係因為陣間有個寶藏，我會帶你去咧。佢就係望翻西邊，咁三邊嘅陽光感都非常之多。亦都係做翻 breakfast table 喺呢一個位。佢嘅 open concept kitchen 咧，都係用翻呢個白色嘅瓷磚地面。咁其實清潔咧係非常容易嘅。咁你都睇到啦，因為佢有2個唔同嘅材料。可以做翻個 layout 出嚟。如果有油煙或者好似我咁煮嘢食咧，都會令到成個地下污糟嘅話咧，咁就比較難清潔。所以 kitchen 廚房同埋 breakfast area 都係用翻呢一個白色瓷磚。配襯嘅 L 字型工作台面、雙清盤、黑色雲石嘅 kitchen island 啦。咁整體上佢都係用翻2層嘅櫥櫃，咁所以佢收納空間都足夠，我覺得係足夠嘅。如果可以再增加佢呢一個櫥櫃嘅空間性咧，其實你可以再做，即係唔好嘥咗呢個位嘛 ，right？ 你再做多 custom make 櫥櫃喺呢一度咧，咁就可以令到嗰個收納空間更多。因為佢用黑色嘅雲石台面咧，呢一種真係最耐用噶啦。無論你倒瀉豉油或者幾污糟都唔會燃亮到出嚟，都係好乾淨。咁事不宜遲啦，立即講有咩寶藏，又點解呢一間屋係一個超多功能房間呢？你見到 side entrance 呢一個係由個 backyard 入翻嚟，我哋嘅右邊咧就係有佢嘅 laundry room、washer and dryer 同埋一個 mud tub。爸爸滑完雪啦，攞翻啲用具入嚟嘅時候咧，洗一洗先抌入去洗衣機嗰度。咁我自己阿 Ken Sun On 咧。其實幾 prefer 咧呢一個 washer and dryer 喺1樓嘅。點解咧？第一，佢嘈嘅時候唔會嘈到2樓 ，right？ 佢亦都唔係 basement，which 行少一層落去，咁有翻個中和點咧，就最好係1樓噶啦。第二個好處咧就係你通常都喺 garage 入嚟噶嘛 ，right？ 因為你泊架車啦，佢係一個雙車庫，咁出邊亦都可以泊多2部車，所以 total係4架車嘅 parking space。Adventure 完啦，你將啲污糟衫、污糟鞋、污糟嘅物品。洗咗先，抌入洗衣機、乾衣機嗰度，響應翻啱啱行大門嘅時候入嚟污糟嘢唔入屋嗰個嘅理念，咁所以我覺得非常之好啦。好 functionality 呢一個就 perfect， 因為呢一間都係好似我每一個 Cornell 社區家區入邊都話有嘅特色。Cornell 社區好多 coach house， 佢個2房空間嘅間隔，多代同堂嘅名物，爺爺嫲嫲、公公婆婆。每半年先嚟一次加拿大 ，OK？ 或者只係嚟加拿大，可能長住2個月嘅時間咧，呢
呢啲就 perfect 啦。其實兩間房都可以擺到單人床，兩邊落床。OK， 咁佢亦都有一個 enlarge 咗嘅大窗啦，西邊咁你睇到啦，繼續有陽光咁走到入嚟嘅。第二間房亦都係同一樣，大約係80尺嘅 size 啦，咁亦都可以擺呢一個咧就 stage 咗做一個嘅單人床。OK， 然後繼續有好多嘅位置可以擺到個 desk， 亦都係配置咗自己嘅 thermostat、4-piece 星盤、bathtub、shower head 同埋座廁嘅。好啦，咁睇完 Coach House， 我哋就上2樓啦。咁你又問下 Kent， 而家呢一度叫價幾多啦？而家呢一度叫價145萬。咁佢係一個2500尺3年新嘅樓齡，喺正16街夾 Donald Cusson。佢呢一度咧最寫意就係喺正 Cornell Park 嘅隔離。咁所以你可以夏天打 pickleball、打 basketball、打 tennis。OK， 嗰種悠哉游哉加拿大嘅健康生活咧，喺正呢度附近嘅啫。然而佢2分鐘就去到 Markham Cornell Community Centre， 仔仔女女去學游水、課外活動嘅最好選擇。咁第三樣嘢有咩好咧？就係呢度嘅 Markham Stouffville Hospital。喺我而家嚟講，我哋嘅家養區粉絲同埋佢爸爸媽咪建議佢哋仔女都會喺 Markham Stouffville Hospital 嗰度生仔嘅。咁喺我聽到翻嚟嘅時候咧，佢哋話 Markham Stouffville Hospital 喺而家咁多間醫院入邊，設備新、護士好。第三，夠近，有咩事嘅翻屋企沖個涼，再去翻睇住個再去醫院嘅話，亦都夠近。咁所以種種原因咧，好多人都尤其是 young family 都搬嚟 Cornell 社區。上嚟2樓嘅時候，你一睇到樓梯位係一個大嘅窗照翻入呢個樓梯位，唔係嘅話好暗好危險嘅，對於年長啲嘅爸爸媽咪嚟講。咁嚟到2樓咧，我哋可以睇到佢有4房嘅格局，所有實用空間咧都留翻俾每一間房，每一間房都夠四方方。呢間客房大約110尺，可以擺到一個4尺5尺嘅雙人床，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非常之大嘅窗，太通透啦。咁所以 most likely 都要落簾嘅，因為附近都有其餘嘅 detached 啦。咁你見到啦，附近嘅獨立屋氛圍咧都係呢一種2500至3000尺嘅大屋，所以個氛圍非常之理想嘅。咁入到嚟嘅時候咧，呢一度通透感非常多啦，活用空間仲擺到2個 nightstand。咁嚟到2樓咧，你睇到佢係做咗 carpet 嘅，咁所以如果冬天好似而家咁嘅時候咧，我就算 barefoot 行咧都唔會覺得太凍。嗱，嚟到第2間客房或者我叫做呢個仔仔房啦。咁點解我話呢個仔仔房？因為呢邊向東嘅時候咧，朝頭早嘅陽光感係最多，咁所以佢哋起身嘅時候有更多嘅活力。你睇到呢一間房咧，大約都係100尺左右。佢可以 fit 到而家 queen size bed 5尺雙人床，仲有3邊落床。呢一邊咧望翻嘅就係佢嘅大門嗰邊啦。OK， 咁你睇到附近嗰啲屋咧都靚仔啊，咁所以揸車入嚟嘅時候嗰個氛圍咧亦都非常舒服。去到第3間房啦，嚟到2樓嘅時候都係100尺左右嘅 layout。你見唔見到每一間房咧都係正正方方，冇任何浪費嘅位置啊！呢一間房咧可以做女房。咁而家我喺入邊大約都成半個鐘啦，我咧係聽唔到任何嘅噪音。咁所以住喺呢間屋，仔仔女女温書嘅時候係好安靜，非常好。嗱，呢一度咧你睇到啦，都係繼續擺翻個雙人床3邊落床。咁佢背襯咧係一個 single door 嘅 closet 衣櫃。然後3間房都係會大家分享呢一個廁所啦。我買貨翻嚟之後咧，做翻佢嘅人造雲石 Vanity，OK， 換咗個星盤，做翻一個靚仔嘅星盤啦。咁已經呢一個廁所更上一層樓啦，亦都要換埋呢個 light fixtures。其實佢夠光嘅，不過可以更光。主人房嘅私隱度係最好，採光亦都係用翻西邊嘅陽光感。佢亦都有套廁同埋衣櫃嘅實用性非常好。入到嚟大約180尺嘅主人房咧，咁佢亦都係做咗 pot light 啦，然後配襯呢一個6尺雙人床，大把位啊！咁佢有一個細細地嘅 nook 喺呢一度喎，
可以點做咧？我反而用實際啲咁講，因為佢有一個大窗俾到陽光咁入嚟啦。Of course 做一個 reading nook 比較好啦。如果唔係咧，就做翻一個按摩椅嘅位喺呢一度 ，OK， 擺喺呢一度。咁所以得閒入翻間房做翻個massage chair 嘅按摩啦 ，Awesome 嘅 massage chair 啦。第4間房總共都有100尺嘅實用空間，都可以擺到一個雙人床，5隻床喺一邊嘅。咁配置嘅都係有一個大窗同埋呢一個雙門嘅 closet。落到嚟 basement 咧，點解可以多到去同堂？因為佢係做咗一個 full apartment style 嘅 basement 嘅，有自己嘅廚房，配襯晒所有stainless steel appliances 同埋水龍頭 range 出。然後佢因為長方形嘅時候咧，佔據咗都有成800尺嘅 living room， 加上一間房同自己嘅4件套陶瓷，咁就可以做到一個 multi generation 或者租出去嘅機會。我哋睇完 Cornell 社區2500尺嘅超多功能獨立屋 ，OK？ 咁先講個 design 啦。其實你睇到啦，全屋嘅油漆運用咧都係用翻一個 Snow White 嘅 paint， 然後配襯7寸長嘅長腳絲。佢地板咧都係用翻一個深木色嘅地板，咁所以佢令到成個視覺上嗰間屋嘅氛圍咧係 maximize 咗最多。咁如果你話成間屋嘅設計咧，其實我好中意佢每個 layout 都好明顯話到俾你聽。後邊呢一度就係 family room、dining room、living room、open concept kitchen 同埋呢個 breakfast area。咁然後後邊就有佢 secret of coach house 啦。上邊4間房嘅佈局正正方方，咁運用空間咧做得非常之好。家具嘅擺放咧，其實你一見到係好實用嘅。第日你搬到嚟呢間屋嘅時候咧，啲 sofa 家私咧 most likely 都係而家咁樣擺。廚房嘅佈局咧，亦都係做到最好啦。尤其是呢一度洗碗嘅時候，擺翻入 dishwasher 啦，然後擺你嘅煮食用品喺呢一度煮嘢食、上菜行出去 ，right？ 如果你同朋友仔仔女女喺度傾偈嘅時候，都係會喺呢一個 kitchen counter 嘅位置整早餐俾佢哋。所以如果佢步行翻學嘅話咧，大約係5分鐘至8分鐘嘅步行時間啦。Added value 仲有一個長遠嘅考慮咧，你睇到呢一個係超多功能嘅一個獨立屋。咁所以由 main area 2樓係一個 family 可以用啦，後邊 coach house 第2個 family， 仲有 separate entrance 去到 basement 3個 family。咁所以長遠嚟講嗰個轉售嘅吸引力咧強。今日業目前嗰個清潔度喺我嘅目測嚟講，賣家或者業主係做咗深層清潔，咁所以就算你搬咗入嚟之後，都唔使油油噶啦，直接拎包入住已經得啦。講到 Cornell 咧，呢一度就係16街夾 Donald-Cusson， 落到去就有 Highway 407， 我自己都好常用嘅。再低少少、南少少就有呢個 Walmart 可以買到日常嘅生活設備啦。咁如果佢未來發展可以加多個 TNT 華人超市喺呢一度咧 ，Cornell 社區係 one of the best new community there is in Markham。佢附近嘅校網亦都係委派去到 Black Walnut Public School， 亦都係 Fraser Institution 2025年嘅 Top 萬錦市小學嚟嘅。高中咧亦都去到 Bill Hawkworth Secondary School， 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高中校網。附近尤其是 Markham Stouffville Hospital、Cornell Community Centre 同埋呢個 Cornell Park 咧，都係形成咗 Cornell 嘅吸引性。佢作為萬錦市最東嘅社區，不過佢吸引到好多而家 new young adult family 喺呢一度入邊居住或者買屋租屋嘅。咁我自己咧，如果喺 Cornell 嘅時候想用到401高速公路咧，其實你揸 Toronto Zoo 嗰個路線咧，落翻去 Highway 441都係20分鐘嘅車程，其實係順過你由 Scarborough 落翻去401嘅。咁如果你係145萬買到呢一間2500尺3個 multi-generation 嘅獨立屋咧，如果你係25% 嘅 down payment， 大約係36萬左右啦，30年嘅 amortization with an interest rate of 3.8咧，大約 mortgage payment 每個月係5100蚊，5100蚊咁就可以住到呢個 Cornell 社區。我係 Ken Sonon， 全職嘅多倫多地產經紀。如果你中意呢一間屋嘅話，亦都喺下邊嘅 Beacon Link 揾到阿 Ken Sonon。如果你想揾阿 Ken 買賣同埋租 at any price point，I love to be your guide。你喺下邊嘅 type form 嗰度打出話俾阿 Ken Sonon 聽，你要
咩嘅房源、咩嘅 location、咩嘅價位，風水上有冇任何研究，要咩嘅校網。你 type form 問好多嘢嘅，俾阿 Ken 信安知道你嘅需要之後，先俾到最啱嘅房源你。我哋下個禮拜繼續加港區。